今日係4月8號，係弟弟第一次學習吸塵，睇下係咪做得似模似樣先。我記得仲有張梳化喎。吸咗嘛？吸咗鋼琴嗰邊未啊？吸咗少少。去鋼琴嗰邊吸啦。弟弟話咧，根據 Auntie Lou 嘅做法咧，係要吸梳化嘅，所以佢就自己拆咗個嘢嚟吸梳化啦。係咪要吸咗啲塵啊？係咪喺啲罅邊嗰度啊？啲塵，每一條罅喎。係啦。上面呢度有冇塵啊？弟弟跟住就係要學習摺衫啦。放喺度先，跟住仲有其他啲襪呢？係咪一對㗎？呢對襪係邊個㗎？係咪哥哥㗎？似係哥哥嘅都擺喺度。咦，一個似係你哋嘅喎，咁長嘅。我哋冇白襪㗎，係你哋兩個㗎咋，咁啊即係哥哥嘅呢？呢件係邊個㗎？似係爹哋嘅喎。跟住就係咁樣就係最簡單。最簡單啦，你用最簡單方法啦。一件係底衫。係邊個㗎？似係你㗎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冇反翻轉佢啊？有冇反咗件衫？如果反咗，你反翻轉件衫先喎。揸住嗰兩個 shoulder 嗰度揈佢啦。隻眼唔好掛住睇電視啦，做好一樣先啦。係你嘅，咁就擺返喺你自己個堆嗰度啦。